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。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將軍澳嘅寶盈花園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大概450尺，咁原則咧2間房嘅，成間屋咧都以木色啊同埋奶茶色為主調。咁我哋嚟到玄關位置啦，咁我哋介紹翻個門先。呢個門都係啦，咁我哋做維新版咧，就延伸到去嗰個橫梁嗰度嘅。咁啊，成隻門咧同埋呢個條子板啦，就會成一整體啦。咁我哋介紹翻呢個玄關位置啦。呢個位咧，我哋下方咧做咗個中空位置嘅，可以方便日常啲鞋擺放喺呢度啦。咁呢個位置又做咗一個坐墊啦，咁啊方便換鞋。咁另外啦，呢個空間咧，我哋都運用翻做咗個櫃桶嘅設計嘅。咁有留意開我哋啦，我哋通常咧都會喺條子方面咧都會做翻啲掛鈎嘅形式嘅，咁啊可以擺下啲手袋啊或者啲衣服咁樣。咁我哋呢個位啦，呢個位置就做咗個中空啦。其實你會見到啦，呢個位咧做咗個弧形啦，連接翻呢個成個弧形嘅，咁啊成個連貫性嘅設計啦。咁下方面啦，我哋做咗3個櫃桶。咁啊，櫃桶可以擺翻啲日常嘅用品啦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就係一個儲物櫃兼鞋櫃嘅設計嚟嘅。好，咁上方啦，我哋呢啲全部都係儲物空間，非常之大嘅儲物空間。係啦，好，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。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主人房間牆櫃嚟嘅，咁啊連通翻主人房。咁我哋介紹翻呢隻櫃先。呢個櫃打開咗之後咧，非常之大嘅儲物量，包括2個掛衣通啦，同埋上方都係可以擺下啲儲物嘅空間啦。咁其實你會見到啦，我打開呢隻門嘅情況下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就會內藏咗一件鏡嘅。咁可以嘅時候咧，換衫嘅時候可以照一照啦，咁樣咯。好，同埋呢個位置啦，我哋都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嘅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就係一個主人房門嚟嘅。咁我哋打開啦，因為本身咧戶主咧就經常打開個門嘅，所以我哋今次嘅設計咧就做咗啲緩衝趟門嘅設計。咁啊，需要嘅時候咧可以長期打開啦。咁啊，睇翻主人房啦，入到嚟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嘅顏色咧同客廳有少少唔同嘅，包括啦木色方面咧，我哋用咗深色少少嘅木係啦，同埋你會見到啦，呢個本身咧係一個橫梁嚟嘅，咁我哋咧就設計方面咧做咗一個弧形嘅燈槽啦，去修飾翻呢個橫梁嘅設計。呢個位置咧大概有一張3尺左右嘅書台啦，咁啊做咗啲櫃桶嘅設計，係啦。同埋呢個位置就係一張4尺半床嚟嘅，係一個電動陽壓床嚟嘅。同埋下方啦，我哋床下邊啦都會做翻啲櫃桶嘅設計嘅，咁啊方便戶主可以收納啲日常用品啦。係啦，咁你轉翻過嚟入嚟呢度啦，因為本身咧呢個係間牆櫃嚟嘅，咁因為間牆櫃咧呢一半橛咧就係出邊用啦，其實後半橛咧係房間用嘅，係啦。房間用嘅衣櫃，咁啊都係有衣通啊，同埋掛衫用品嘅。咁呢個位置係啦，平時我哋可以照閂翻門啦。咁啊做咗個睡房嘅設計啦。咁啊由房間行翻出嚟先，係啦，行翻出嚟，你睇翻呢度成個空間先。嗱，呢個位置我哋做咗個護牆板。做咗個護牆板，將來業主呢度會有一張3人嘅梳化啦，同埋到時會有一個工作台會擺呢個位置嘅。咁啊呢個位置轉翻過嚟睇翻呢度啦，咁啊睇翻呢邊望翻過去，就係呢個位置就做咗個入門口，做咗個半腰嘅電視櫃同埋一個鞋櫃嘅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就半腰電視櫃啦，同埋呢個有一個層板，主要擺翻啲小型嘅電器咁樣咯。同埋上方咧，本身呢度有條橫梁嘅，咁我哋修飾翻佢咧，做咗條燈槽咯 ，LED 燈槽咯。好，咁我哋過嚟睇下呢個位置先。呢個位置係一間房間嚟嘅，咁我哋介紹翻客房先啦。客房咧同呢個主人房咧，我哋都做咗維新板材，係啦，咁啊連通上邊嘅。
咁客房咧就主要咧就做咗呢個半腰衞生板啦、護牆板啦，同埋一個儲物櫃嘅。因為本身咧業主咧將來自己咧會提供啲家私啊，會擺放喺呢度做一個休息房咁樣嘅，同埋一個工作室。所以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主要做咗2個櫃桶啦，同埋一個儲物地櫃。咁啊可以活動式嘅層板嘅，同埋一個層板。咁啊主要擺翻啲飾物啊咁樣。咁啊我哋行翻出嚟先。咁我哋由客房行翻出嚟啦，你會見到成個玄關啦嘅位置同埋一個客廳位置啦，咁成個連貫性咧都係以木色同埋簡約設計為主嘅。咁介紹翻呢個玄關櫃先，玄關櫃呢個半腰櫃咧有2個作用啦，包括電視櫃同埋一個鞋櫃嘅設計。包括上方咧，戶主咧就掛咗一個吊燈喺度啦，做一個裝飾品咁樣嘅。咁呢個位置我哋都做咗啲櫃桶嘅設計嘅。同埋咧呢個位置做咗留空啦，就擺鞋嘅設計啦。同埋呢啲位置咧都係做咗啲活動式嘅層板啦，可以調節翻嘅。咁啊做一個鞋櫃嘅位置啦。咁行翻入嚟啦，呢個位置啦就係一個廁所啊，同埋廚房位置。咁我哋講翻廚房門先講廚房門。廚房門咧，我哋運用咗呢個水波紋嘅玻璃啦，同埋做咗一啲弧形，咁啊令到佢有少少滲光入嚟啦。咁啊先介紹翻廁所先。廁所位置咧，我哋做咗乾濕分離嘅廁所，包括咧有個企缸啦，同埋一個坐廁位置嘅。企缸其實佢成個空間用起上嚟咧都非常之舒適嘅。係啦，轉翻過嚟，咁呢個坐廁咧，其實啱啱好嘅，個空間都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個台下盤，咁啊雲石咧就帶帽落嚟闊身少少啦。咁下方面咧都做咗2個揭門啦，同埋活動式嘅層板嘅。咁啊上方咧我哋做咗一個吊櫃。咁啊，上下都係 LED 燈嘅。咁你今次你會見到啦，其實我哋今次冇做假天花嘅。咁戶主咧就裝喺想有呢度位置咧，就有個風扇啦。咁我哋做咗個風扇燈喺呢個位置嘅。咁鏡櫃方面，咁啊介紹翻先。成個鏡櫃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活動式嘅層板啦，同埋咧做咗個插蘇喺度嘅。咁有時啦，插蘇方面咧，我哋插咗條電線啦，我哋會脫咗個噏咧，就俾佢走電線用嘅。咁喺我哋鏡方面咧，我哋都做咗少少弧形嘅設計，做一個點綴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哋行翻出嚟啦，介紹翻呢個廚房位置啦。廚房位置咧，本身呢度有個橫梁啊。咁我哋唔想咁多橫梁，因為本身呢度有幾條橫梁，所以我哋呢個位咧，我哋包咗一個石膏板嘅天花啦，做咗弧形嘅設計嘅成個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先介紹翻呢個位先。呢個位咧，將來咧就會有個向上揭嘅洗衣機啦。咁呢個位置我哋都做咗2個掛衣通嘅形式喺呢度嘅。呢個位就係一個雪櫃位置嚟嘅，將來擺放一個1.8至6.8左右嘅雪櫃啦。同埋上方啦，我哋都係做咗揭門嘅設計嘅，係啦，做咗活動式嘅層板。咁我哋先睇翻廚房先，其實喺呢個空間睇落去咧，非常之舒適嘅。你會見到啦，其實廚房呢個位置顏色方面係咪會好大嘅分別咧？其實呢個係一個珐琅板嚟嘅，咁將來戶主咧就可以黐下啲嘢喺度啦，或者嗰啲工具啊咁樣。咁我哋先介紹翻個吊櫃先，呢個位置做一個一體式嘅吊櫃啦，咁啊。包括呢啲層板啊，同埋一個向上揭嘅玻璃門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其實玻璃門咧，我哋係運用翻好似廚房門一樣嘅設計，做咗個水玻璃門嘅玻璃嘅設計啦。同埋呢個位置，我哋都做咗一個對開式嘅儲物櫃。咁你會見到啦，點解呢個位置咧冇一個煮食爐位置咧？因為本身咧業主非常之少煮嘢食啊，所以咧佢到時會買一個電磁爐擺喺度，就做一個煮食用途咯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採用咗一個對角嘅洗手盤設計啦，咁啊可以增加兩邊嘅工作台空間啦，咁樣咯。好，咁我介紹翻呢個地櫃先啦。
地櫃方面呢啲位置全部都做咗啲櫃桶啊，咁啊增加啲收納量嘅。同埋呢個位置咧，咁因為本身呢度係對角啊，所以呢個設計咧，我哋採用咗175度門格。咁喺用喺呢個角嗰度咧，就非常之大嘅空間咁樣咯。好，咁講翻呢邊先，呢邊都係一個活動式嘅層板啦，係啦，都係活動式層板設計嚟嘅。同埋呢個位置咧，都係做咗個駁位，咁可以增加啲，可以擺啲薄嘅物件啊，都可以擺放喺呢度，同埋增加成個台面空間。同埋你會見到啦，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明路軌嘅設計嘅，咁啊，全部明路軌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到時可以增加啲電器啊，會擺放喺呢度。好，轉翻出嚟啦，我哋講翻先，呢個位置睇翻啦，其實廚房、廁所都係冇做假天花嘅，都係做咗呢個風扇燈嘅設計啦。咁其實做咗出嚟咧，其實都非常之舒適啦，同埋可以增加啲風扇功能啦。咁樣，好，我哋行翻出嚟先。咁喺廚房行翻出嚟咧，成個客廳都係以奶茶色同埋木色為設計嘅。咁啊，成個設計效果咧都非常之舒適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寶盈花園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。嚟緊準備裝修嘅你咧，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！